不過5月嗰陣時咧，嗰個下巴即係下巴個位咧都好豐滿嘅，即係睇上去咧都 OK 嘅啦。但係而家咧就真係一半都甩咗入去。即係教唔到嘢，即係嗰個牙齒啊，即係佢而家移咗位啊，即係一咁樣斜咗，所以咧係咬唔到嘢。3年嚟33次嘅手術，易小玲依然擺脫唔到口罩，外貌都算係其次。呢1年度咧，我就有好多即係自身嘅問題啊，即係失憶啊，即係記憶唔好啊，即係成日都記唔到嘢啊，成日都失禁啊。每晚都痛醒嘅佢，上個禮拜帶住一絲嘅希望，去到韓國嘅整形醫院。睇下有冇多啲人幫到我咯。因為右邊下顎嘅手術失敗，小玲嘅左邊下顎亦都開始萎縮，食唔到嘢，令到佢嘅體重由102磅跌到得返98磅咋。係2次一齊做，係分開嘅。醫生話小玲嘅下顎骨得返1/3，咀嚼嘅能力都係得返20%。喺首爾大學做手術嘅話，失敗率少過1成；成功嘅話，3至4年之後就可以回復原來嘅面貌。不過呢類由盤骨或者小腿肥骨移植到下顎嘅手術，會因為有失敗嘅記錄而增加失敗率。最可惜嘅係，小玲嘅下顎發炎，狀況並唔穩定，最少要等半年先至可以再接受手術。即係我上次問醫生，我話如果我人身上面係咪淨係攞埋腳骨，仲有啲邊啲可以攞啊？骨得攞埋背嗰啲骨咯，即係我又唔想，如果呢個失敗就要落去背嗰度攞條骨，即係你咁樣係好辛苦咯。令佢擔心嘅仲有，佢係威院嘅主診醫生，即將退休。不過雖然要帶住失望離開，3年嚟都未試過咁開心啊！第一次出嚟喺度做旅行，感覺最開始係好驚嘅，而家 OK。一本新速速嘅護照，除咗印住2010年8月20號菲律賓入境處嘅印鑑，上個禮拜3仲加上埋韓國首爾。都好多謝一直你咁多人關心我咯，即係一直都即係識嘅唔識嘅都係咁樣支持我。